各位觀眾好，我係小卡，歡迎大家收睇卡車 T 遊。今日嚟食鳥貴族，其實呢間耐唔耐都會自己食下，同埋小幫手都會去食下噶。因為佢經常呢有新嘢出，同埋點解今次呢條片就想分享呢間啦？因為我見佢個 blog 仲寫住12月登陸香港啊，其實係上年嘅12月啦。上年小卡都有拍片分享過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呢？佢個 blog 仲擺喺度啊，如果唔清楚嘅話呢，以為今個月開啊。佢入邊嘅裝修都仲好新淨。小卡拍啲飲食片都想同大家分享多啲記錄生活日常，所以唔一定每次都食到好味嘅嘢啊，就如人生咁啦，有氣有福，請大家多啲支持我嘅 channel。好啦，馬上去片鳥貴族。咁佢主要係賣雞肉串燒同埋酒精飲品多噶。咁香港嘅鳥貴族個價錢一定同日本嗰個相距好大啦。其實任何一間過江龍個價錢都係相距好大嘅。咁講下自己點解會耐唔耐都去食佢呢？其實佢29.9，好多款都有2寸噶。咁就算加咗一都係32.9，有2寸，即係平均一寸16.5啊。呢個價位同好多掃街都差唔多啊，起碼呢度有得坐低食。上個月11月啦，同小幫手嚟食啦，除咗嗌咗啲恆常嘅串燒之外啦，佢仲有一個日本秋製款式。我哋點咗個燒飯團啦，好好味啊！仲有啲限定飲品，呢杯就係大阪冰茶，好 fresh 啊！仲有個甜品啊，栗子醬啊，秋天一定食栗子。好啦，而家睇下12月有咩食啦。今日一個人過嚟噶，即係睇下咩食啦。Let's go！ 今次有壽喜燒喎，有2款，牛胸腹同埋雞腿肉，仲有冬天特飲。QR code落單啊！呢度主要嘅定價都係29.9同埋19.9。咁啊，嗌壽喜燒牛啦。而家變咗冬季推廣，個秋季款式就冇晒咯。好彩上次係食到栗子個甜品啊，今次冇栗子啦。睇啲咩款式啦。好啦，就嗌2款嘅串燒啦，一個雞腳筋。呢個未見過啊。仲有呢個豚五花韭菜卷，就呢啲啦。我諗住嗌啤酒啊，不過見到 menu 上面冬天特飲有杯嘢有肉桂棒喎。本身小卡好中意肉桂味啊。好啦，就嗌呢杯啊，熱飲嚟嘅喎，蜂蜜威士忌。佢啲飲品款式真係唔會輸俾啲串燒啊！有時小卡覺得喺鳥貴族食嘢，飲品都係富漢嚟噶。哇！咁快啲嘢就上齊晒啦，個壽喜燒就要自己因應中意嘅熟度啦，就熄咗個火啊。睇你個壽喜燒要等一等啦。咁食咗啲串燒先，試試呢個燒豚五花韭菜卷，個韭菜幾頑固喎。佢外面嗰層嘅豬肉燒得好香口噶，幾嫩身噶。不過韭菜真係硬咗啲啦，佢用啲香口啲嫩啲嘅韭菜就好啦。整體嚟講，呢個韭菜卷都幾飽肚啊！跟住到秘製醬汁雞腳筋，燒得唔錯啊，睇個樣幾香脆啊。不過佢個汁唔太濃啊。呢一間次次食嗰啲調味都比較輕盈啲啊，啲鹽燒更加原汁原味啊。雞腳筋即係雞腳入邊嗰個筋位嚟㗎。再加埋啲雞皮啊，成個組合都好有骨膠原啊！跟住到杯威士忌啊，熱飲嚟噶，又唔算話好熱，入邊啲肉桂棒啦，有幾粒菊花咁，暖暖地，
飲啖先，都幾甜下喎。雖然話成支肉桂棒擺咗落去啦，但係又唔覺得佢好重味啊。成杯嘢都好有聖誕 feel。跟住壽喜燒啦，應該差唔多啦。有3塊嘅薄切牛肉，仲有1件雞肉喎。感覺上比雞腿肉嘅壽喜燒豐富啲喎。試下個牛胸腹先，雖然好薄切啊，不過都有牛肉味啊。個汁就有啲酒香味，不過就好似唔夠濃咯，太水狀啊。仲先夾起啲牛肉，等佢煮耐啲，收汁。佢入邊仲有啲菜啊、大蔥、2塊腐皮都豐富啊。以呢個價位嚟講，29.9有牛肉、雞肉都 OK 啦。不過就可惜冇得單點白飯啦，攞嚟撈真係一流啊！呢度提一提，如果要水嘅話，要 QR code 落單嘅 free 啊。頭先出邊有個 board 啦，有5家限定嘅便當飯盒啊，好受歡迎啊。不過呢，就淨係可以外賣啦。如果去堂食就好啦，不過注意翻，淨係星期1至5下晝12點至3點先有啊。今餐埋單131個6連埋加1噶啦，當下啲串燒小食食下都 OK 噶，始終唔會成嚟過嚟食。不過唔加1就更加好啦，始終覺得 QR code 落單啊，少咗一重人手，真係唔係加1嘅原意。呢度限時用餐90分鐘噶，真係唔合乎串燒居酒屋個用意啊！一咁多嘢飲揀啦，根本就啱啲一大班人嚟，喺度有傾有講啦，吹水啦，90分鐘邊度夠使啊！所以現場嚟嚟去去都係1至2個人喺度食嘢啊，一大班人真係好少見啊！同埋佢又唔識得用個消費金額嚟靈活咁調動喎，好似啲咖啡咁啦，如果嗌多杯嘢飲就再坐耐啲啦。所以我覺得個90分鐘就係夠自己 hea 嘅啫，或者食少少嘢。最後想去3樓個 IKEA 啱啱開嘅，睇下啲咩買啦。之前有影片分享過啦，一期3樓度開噶，不過睇佢個 size 都唔會好大。主要都要買啲輕型嘅家具家品，都冇乜點樣分類。仲有好摺凳。咁多摺凳睇嚟都好受歡迎啩，仲有呢個好矮嘅膠凳啦，好多年啦呢個 design， 而家有埋馬卡龍色。呢個碌碌棒好好用噶，如果屋企有貓貓狗狗話碌嗰啲毛毛啊，好正啊！最埋邊度有啲凍櫃好受歡迎啊，有最多人買嘅最出名嘅肉丸啦。後面個雪櫃就係啲飲品同埋乳酪。本來以為呢個咁細嘅位啦係有嘢食賣噶，以前都係食店嚟噶嘛，諗住有熱狗啊、肉丸啊、雪糕啊，點知就有少少失望咯。呢度收埋仲有薑餅人，有啲應節嘅食物啦，而家聖誕節。好啦，睇完呢度上1層4樓個戶外空間有聖誕打卡啊！
呢度除咗打卡之外，可以坐出去出邊啊，呢啲豆袋梳化曬太陽啊。如果唔中意坐出邊，坐入邊都得噶，入邊都有凳坐，因為呢個位西斜啊，點都曬到啲太陽。今集影片分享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影片啦，俾翻個 like 去支持小卡拍片啦。如果未訂閱朋友，記得撳埋鐘仔去訂閱喎。歡迎你哋 share 影片出去，我都想多啲人認識我個 channel 啊，卡車 T 遊。仲有 Facebook 同埋 IG 喎，follow 未咩？如果未 follow 嘅記得去 follow 啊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條片見。